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呢，我要煮呢一個餸呢，全因自己有一日無聊咧喺度碌電話。咁我碌下電話嗰陣時咧，突然間見到咧呢一樣嘢，哇！好似好吸引咁樣喎。就係咩呢？就係成個椰菜花有芝士鋪滿，係焗出嚟嘅。哇！好似好靚好食咁樣喎。於是乎呢，我決定要做佢啦。所以咧，今日就有呢一個芝士焗全椰菜花嘅出現。究竟係點樣整嘅咧？我哋即刻實驗下。整椰菜花咁啊，梗係有成個椰菜花啦嚇。喺街市度咧，其實有兩款椰菜花咧就會出現嘅。有一個咧就係頭先你見到個實的的，我哋由細見到大嗰啲咁嘅椰菜花啦。另外一款嘅椰菜花啦，而家咧就好似散開晒嘅，好大棵嘅，咁而係好鬆散嘅。嗰啲咧反而咧係腍身啲喎，依啲咧係會爽脆啲喎。嗰啲我就覺得可能係啱好輕輕咁炒一炒就 OK 噶啦，但係依啲咧我就覺得實的的嗰啲就啱我哋今日咧去攞嚟成個去焗嘅一個實驗啦。好嗱，咁啊椰菜花咧買翻嚟咧，當然有呢啲咁樣嘅綠色嘅部分喺度啦。咁我哋咧首先咧就用把刀仔咧割走晒呢啲綠色嘅框先。如果手搣到咧就用手搣啦。跟住咧有多出嚟嘅，即係呢啲咧多出嚟嗰啲咧，我哋又整走佢。基本上咧，你批咗嗰個底咁樣就 OK 噶啦。我哋咧係想嗰個椰菜花咧係可以咁樣凍喺度嘅。啊，有個 tips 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喎。嗱，第時你買椰菜花翻嚟，你可能咧未必即刻食嘅，或者食唔晒嘅，你想儲存佢喺雪櫃嘅。咁咧，如果你想佢儲存得耐啲嘅話咧，記住，就將我哋頭先嗰啲葉啊、框嗰啲咧，一翻嚟咧就批走咗佢先，然後咧就放喺一個保鮮袋入邊，咁樣咧就可以放得耐啲噶啦。因為咧有嗰啲葉喺度咧，嗰個椰菜花咧係會易啲爛嘅。OK，咁啊記住呢個小 tips 咯噃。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個椰菜花咧煮下佢嘅喎，因為咧你椰菜花係冇可能咧成個就咁齋焗嘅，因為如果你齋焗嘅話咧，一定係外面乾晒，入邊都未熟嘅。OK， 好，煮佢先。一個最容易將個椰菜花煮熟佢嘅方法咧，就係烚啦。其實咧係同blanching 咧呢一個方法係一樣嘅啫，但係今次咧我哋成個椰菜花去 blanch。OK， 好，咁我呢度咧就已經係煲咗啲水噶啦。入邊咧亦都係放咗啲鹽嘅，咁啊有少少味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將成個椰菜花咧放落去啦，加翻少水先。好，冚一冚啦。嗱，大概咧我哋就烚佢6分鐘到啦嚇，咁就 OK 嘅啦。我哋唔係要烚到佢透啊嚇，總之我哋半煮熟佢啦。OK， 喺個椰菜花烚緊嘅時候咧，我哋就處理下啲芝士先。好，咁我哋咧今次咧係自己刨嘅，而芝士方面咧，我哋揀咗3款芝士。咁啊，呢一個咧就係 Red Leicester 啦，咁啊就有一啲果實嘅味道嘅，咁啊就係啲 nutty flavour 嘅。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mild cheddar， 即係普通嘅車打芝士啦，咁啊就 creamy 啲嘅，咁就味又唔係好重啦。咁但係咧，我就中意加翻呢啲咧 mature 嘅 cheddar。咁 mature 嘅 cheddar 咧，即係咧會令到個味係重少少，咁就係好味啲嘅。咁而用呢一個 Red Leicester 嘅好處咧，就係佢有 nutty flavour 之外咧，咁仲有可以加翻啲顏色喺度，咁啊靚啲啦嚇。OK， 好啦，咁啊嚟啦噃，我哋要刨芝士啦。首先刨咗個普通 cheddar 先啦。咁我哋咧就係用呢邊呢個刨去刨嘅。OK。但係點解我變咗用左手刨嘅咧？明明我係右腰噶嘛。OK， 刨好晒啦，正。咁你可能會問，喂，使唔使咁辛苦自己刨啊？出邊咧有好多已經係刨晒一包包，咁咪用嗰啲咪得咯。其實咧，嗰啲一包包嘅芝士碎咧，有機會咧佢入邊咧係會加咗啲其他嘅叫做 filler 啦嚇，即係其實未必係好似一嚿咁樣嘅芝士咧咁純正嘅。嗱，我唔夠膽講，但係咧有機會。OK， 咁於是乎咧，我哋自己咁樣喺度刨咧，
就會好啲啦。好，跟住到呢嚿芝士啦。呢個咧我哋就唔用咁多，我哋用一半到啦。跟住 mature 嗰個，好，再少啲，因為味道重啊。呢個就係咁多啦。刨完嘅芝士之後咧，你嗰個椰菜咧就差唔多 ready 噶啦嚇。OK， 我哋而家去望一望佢先。好，睇一睇個椰菜花先。呢個時候咧，你可以用把刀咧吉一吉落去。哇，好腍啦 ，very good。咁你咧就預備定咧一個冰水喺度，因為咧我哋要將個椰菜花咧浸落冰水度，阻止佢再繼續煮落去㗎嚇。小心翼翼啦，拔出嚟。好啦，有個椰菜花咧喺度攤浸一浸凍水先。而家咧我哋就要預熱個焗爐，180度，180度啊，攝氏180度，即刻去做。好啦，焗爐預熱咗，椰菜花咧亦都係咧攤凍咗啦。咁啊，而家咧你會見到我咧已經係將佢咧放咗喺個焗盤上面咯噃。嗱，個椰菜花咧我哋要用廚房紙咧再印一印嘅。因為咧，我哋唔想太多水分喺度，太多水分咧焗出嚟咧就會好腍滋滋啊！我哋越少越好。跟住我哋做啲咩咧？我哋要淋啲 olive oil 喺上面，然後鹽啦、黑胡椒，跟住咧我哋就攞入焗爐入面咧焗佢10分鐘到，10分鐘到咁啊，個面咧令到佢咧有少少焦焦地色咧，咁就好好噶啦嚇！而家攞入去焗先。好啦，個椰菜花咧到最後我哋焗咗15分鐘嘅，因為咧我覺得好似唔係好夠色咁樣啊。而家咧我攞出嚟啦，咁樣都好少少啦。Yes， 有少少顏色喺度啦。OK， 好，咁我哋咧就由佢喺度攤凍先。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做嗰個芝士醬啦噃。好啦，做芝士醬咧，我哋就要煮一個 roux 嘅。咁個 roux 嘅材料咧，就有牛油啦，就係無鹽牛油啦，同埋一個中筋麵粉嘅。好啦，啲牛油起泡之後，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啲麵粉啦。我哋咧就要用呢一個中火去煮啦。咁啊煮到咧嗰啲麵粉咧係冇咗嗰陣生嘅麵粉味，即係香啊！起碼要好。跟住咧，我哋可以加啲牛奶咯。咁我哋做呢一個麵撈嘅底咧，都係希望咧嗰個芝士醬汁咧可以結身少少，同埋咧就再攞去焗嘅話咧，佢可以黐身啲㗎嚇。好，嘗試加啲芝士先。我已經咧輕輕將嗰啲3款芝士咧撈埋咗啲㗎啦。如果太結咧，我哋可以再加啲奶落去。一路做一路試下先啊！真係好，再加。嗱，你又唔好落晒喎，我啊覺得要留翻啲咧滲喺嗰個椰菜花嘅面嗰度嘅，都夠啦呢度。好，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做少少調味啦。我哋加啲咁多鹽啦，試味。正。嗱，個芝士醬咧已經係 ready 㗎啦。咁嗰個椰菜花咧亦都係攤凍咗少少。而家咧，我哋就要揾個入得焗爐個盤，咁啊將嗰個椰菜花咧放上去，然後咧就淋啲芝士喺上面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將嗰個芝士咧淋落去嗰個椰菜花度咯噃。哇，正啊喂！我哋咧要慢慢淋上去，我發現，因為咧如果唔係咧，佢會散晒落去，冇心急，由佢慢慢跌落去，好似好開心咁樣喎。好，跟住咧，剩餘嗰啲芝士，我哋又放埋上去啦，側邊都整啲啦。跟住我哋就將個焗爐較上火，然後就攞呢個椰菜花入去焗啊嚇，咁啊焗到咧啲顏色咧開始靚，有少少啡色啊咁樣咧，哦金黃色啦，唔好啡色啦嚇，咁就應該好正噶啦。Let's go， 焗好咯噃，哇 ！Oh my goodness， 哇，好正啊！
食嘢。好，切開佢先，蛋糕咁樣啊，大佬。哇！跟住咧，飲一飲啲芝士汁。Look at this， 好正。食嘢。喂，真係好食。哇，好味！成棵菜咁食咧，好似好健康咁樣喎。但係咧，放咗啲芝士上去咧，邪惡中帶點健康，好好啊！我覺得呢一個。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繼續食嘢啦！